大家好，歡迎嚟到可觀濟頻道，你哋好嘛？咁今日咧又係換咗個地方啦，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唔同嘅酒店啦。我而家喺咁又早咗翻嚟啦，因為實在太攰啦今日，所以就翻嚟早啲翻嚟同大家講下新聞啦，傾下嗰單嘢啦吓。咁好啦，相信好多人都知噶啦吓。就係喺呢個4月16號凌晨呢，警方就有一個重大嘅突破，就係佢哋正式拘捕咗呢個37歲嘅養父安達丘貴啊！嗱，大家都知我講緊邊單案噶啦，冇錯，就係安達傑希小朋友嗰一單案嘅。咁而呢個養父個名呢，就叫做安達丘貴啊。咁其實佢呢個拼音呢，喺日文呢，就係 Yuki 嘅吓。咁而呢一個小朋友啦，安達傑希呢，就係 Yuki 嘅。咁係爭個 U 字喺中間嘅啫，但其實發音都係好似㗎吓，所以佢哋可以算係同名同姓嘅。不過個漢字就唔同嘅吓，少少唔同嘅所以係有啲諷刺嘅。有啲網民就話啦吓，好啦，咁呢一個37歲嘅養父安達丘貴呢，佢係咁樣同警察講嘅，佢話呢係我做嘅，冇錯㗎。咁其實呢單案呢，真係非常之轟動嘅，我同你講啊，今日、尋日話呢幾日都係噶啦，去到邊度電視機都係講緊呢單案嘅。頭先我去咗機場啦，機場都係講緊呢單案啦。即係我意思個電視機啦，翻到嚟一打開電視呢，總之有一個台都係講緊佢噶啦。佢食麵又係播緊佢嘅，勁多人喺度講嘅。咁其實點解會咁多人留意呢一單案咁轟動呢？有啲網民就覺得咧係因為佢個家庭背景因為佢媽媽再婚啦，呢一個係個繼父啦吓，咁所以呢，就特別惹起人嘅注意，因為日本呢，以前啦都有一啲類似嘅案件嘅，就係個媽媽再婚之後啦，個養父繼父啦就會虐待嗰個小朋友啦，就導致咗小朋友死亡嘅。呢啲事情呢，之前都係發生過好多次噶啦。咁同埋最行嘅就係咩呢？喺上個月26號嘅時候啦，即係傑希失蹤咗之後嘅第3日咁曾經呢，有畫面係影到呢個所謂繼父啦，安達丘貴啦，係同警方一齊揾佢嘅吓。咁畫面入邊呢，係影到佢戴住一頂好似沖涼帽嘅嗰啲物體啦，戴住口罩啦、眼鏡咁嘅裝備嘅。咁成個樣呢，同現場嗰啲執行搜查人員呢係差唔多嘅，有啲人都以為佢可能係警察嚟㗎，就睇唔到原來係個老豆嚟㗎。所以成件事好多網民就話：哇，好心寒啫！你自己整死咗個小朋友，你而家喺度扮擔心喺度揾佢啊！咁其實揾到傑希小朋友嘅遺體之後啦，警察呢都去咗佢屋企附近嗰度呢，直情喺佢屋企嗰度呢做一個大規模搜查嘅。咁大家可以睇到佢間屋其實係好大嘅，所以呢搜查呢都係做咗超過10個鐘頭㗎，幾乎成日呢啲搜查人員都喺度嘅。咁好啦，記者佢哋呢都有訪問下啲鄰居啦，就問其實呢家人呢喺你哋眼中係點樣嘅呢？咁根據附近嘅居民同埋熟人所講啦，就話呢，佢哋一家人呢其實唔錯嘅關係係幾熱鬧嘅。咁有人話啦，因為個媽媽要返工啦，所以平時呢主要都係婆婆照顧傑希小朋友噶。咁又因為佢係第一個孫啦，所以婆婆呢係好錫佢嘅。咁識得佢哋嘅人都話啦，呢位小朋友呢本身係好親近人嘅，好中意同人傾偈嘅，同埋一個好易相處嘅小朋友嚟噶吓。咁仲有鄰居提到呢，因為佢哋兩家嘅田地都好近啦，所以平時都會傾兩句嘅。咁有時呢，仲會見到佢哋成家人呢去執栗子咁嘅，所以感覺呢，成家人都係好和諧啦，係非常之熱鬧嘅。所以睇落去呢，都唔似係有啲乜嘢問題嘅。咁講翻啦，傑希小朋友佢失咗蹤之後呢，附近嘅居民啦，嗰個地區嘅消防員啊，全部呢，大家都幫手做一個大規模嘅搜索嘅。咁當中呢，都話佢父母係有參與嘅。咁亦都有人話呢，係見到即係電視機前面啦吓。點解我揾嚟揾去揾唔到嗰一段我就唔知啦。但係呢，即係有網民都話睇到嘅，同埋報道都有講嘅，就話呢，佢個父母係有同啲搜索人員啦，低頭啦，同埋拜託佢哋呢，麻煩你哋幫手揾到佢嘅。下佢嘅，咁就話呢，佢媽媽當時嗰個情緒呢係好激動嘅，
但係咧嗰個企喺隔離嘅所謂繼父啦，嗰個養父啦，就個樣就唔係話太激動嘅，就咁點下頭咁樣就話お願いします咁樣嘅。嗱呢一段咧，我唔知點解我揾嚟揾去揾唔到，但係咧報道係有講嘅，不過都係嘅，個仔唔係你親生噶嘛，所以可能唔會話咁擔心咯。嗱，不過雖然佢個樣唔係話好激動啦，但係佢都有幫手參加去即係參與去揾佢噶嘛，所以咧好多人都覺得係好寒嘅。哇！你呢頭走去扮嘢喺度揾派傳單又成，嗰頭原來係你殺咗佢，即係好多人都覺得咧，非常之心寒嘅。咁其實睇翻呢單案呢，都有唔少疑點嘅。嗱，之前都講過嘅。嗱，第一個矛盾點啦就係話嗰個所謂嘅目擊情報即係話呢嗰個繼父啦，聲稱啦已經係送咗佢翻學校嘅，但係冇人見過佢錄又錄唔到佢嘅，咩嗰啲鏡頭乜都冇嘅吓。跟住第二個矛盾點呢，就係個書包啦，都講咗好多次噶啦，就係咁 sharp 嘅書包呢，就要俾人抌咗一個咁容易揾得到嘅地方，仲要係之前揾咗3次，同一個地方揾咗3次都係揾唔到嘅。同埋呢，之後就揾到佢對鞋啦，同埋對鞋同書包都係隔咗幾遠下嘅。check 翻嗰啲咩巴士記錄儀嗰啲呢，都係冇見過呢個小朋友嘅所以係非常之唔合理嘅。好啦，第三個矛盾點就係發現遺體嗰個地方啦，就係話呢，佢個遺體係4月13號俾人發現噶嘛，係咪？但係附近呢，就有人話啦，嗰啲居民就咁講啦，話4月11號嗰日呢，其實都係早2日噶咋佢就話佢自己咧就去過嗰一帶咧採呢個山菜嘅仲行過咧而家鑑證人員啦調查嗰個地方即係揾到遺體嗰個地方嘅。咁呢個居民就話咧，佢當時咧係完全冇聞到任何異味嘅，同埋咧嗰個地方咧唔係啲草叢密到咧睇唔到人嘅位置即係都一個空地嚟嘅，即係唔係話咧密密麻麻乜都睇唔到嘅，你一行過就會見到噶啦所以佢話如果係真係有遺體喺度嘅話咧，佢正常係會注意到，所以警方就懷疑啦，佢嘅遺體咧可能係俾人移動咗喺唔同嘅地方幾多個就唔知啦但係覺得就一定唔係淨係得一個啦，咁所以網上有啲留言就話好變態咯即係你個遺體已經係腐爛緊噶啦，你就周圍去抌咯抌完呢度又翻嚟攞翻佢，跟住又抌第二度咁樣，仲要係就咁布晒喺度，就咁抌喺度，又唔埋咗佢風吹雨打咁樣所以啲人話咧極度變態真係。好啦，咁我哋講下傑希小朋友嘅屋企背景啦呢個係網上邊咧最多人討論、最多人鬧嘅地方嚟嘅。講緊咧傑希小朋友個媽媽啦。過去咧就喺呢個東京嗰度做美容師嘅，係一個單親媽媽嚟嘅。咁離咗婚之後咧就翻返去呢個京都嘅老家生活啦。咁就話4代同堂咧嘅大家庭一齊住嘅咁咧傑希咧就喺呢個環境下長大。之後呢個媽媽咧就喺佢翻工個地方咧認識咗呢一位安達優貴37歲呢個男人啦。之後2個人咧就開始拍拖啦。去到舊年先至再婚嘅啫。我記得我講嘅係12月左右嘅真係最近嘅事嚟嘅咋。咁而呢個安達優貴咧，佢本身亦都係離過婚嘅，同埋咧佢同前妻之間咧係有親生仔女嘅係有仔女嘅。咁而且佢今次再婚呢，就係採取咗呢一個入贅形式嘅，所以戶籍上呢係成為呢個傑希嘅養父咁亦都同時係進行咗呢個養子關係嘅登記嘅。再婚之後呢，呢個媽媽啦，同埋呢個疑犯啦，即係呢個養父啦，所以我都唔知叫佢繼父，可能叫佢養父，日文叫做養父啦。OK， 就佢哋係一齊住噶啦，開始咁所以咧就家人全部人咧係住埋嗰間屋嘅。不過咧好奇怪嘅就係啦，有啲鄰居就表示啦，自己咧幾乎冇乜點樣見過呢個男人嘅。即係話咧，雖然佢哋已經係成為咗呢個家庭成員啦，但喺社區入邊咧，佢個存在感咧似乎唔係咁高嘅。呢樣嘢都幾係嘢噶。咁講，因為佢住嗰度咧真係比較鄉下噶嘛。你真係附近嗰啲隔籬鄰舍阿乜太嗰啲肯定係識噶嘛。咁有乜可能嚟咗個陌生人住咗喺度？
冇乜人點樣見過佢。呢個就有啲奇怪啦，即係可能佢成日匿喺屋企唔出街啦，呢個我就唔知啦吓。咁上網都好多人話咧，係咪個女人養呢個男人啊？即係好多人都咁樣猜測嘅，所以佢就唔使出街嘅。話呢個我就唔知啦，呢個我哋可以再睇下嘅。但係其實佢結婚到而家咧，都有人話見過佢哋一家三口去旅行嘅。不過都有人批評就話啦，即係你咁快，即係你再婚之後冇幾耐就話一齊去旅行嗰啲啦，都冇考慮過個小朋友究竟適唔適應嘅。咁亦都有人咧網上面就鬧啦，就話掛住自己拍拖啦，唔理個仔啦，就咁俾個仔俾個婆婆照顧咁樣啦。咁亦都有人話咧，單親媽媽咧竟然為個男人放棄小朋友嘅安全，真係難以理解咁樣嘅，即係好多咁激烈嘅聲音嘅。有啲人直情話咧，個媽媽咧都接近係共犯嘅程度噶啦。嗱，其實點解啲網民會鬧得咁犀利咧吓？因為咧，我頭先都講過啦，就係日本以前咧都有啲類似嘅案件嘅，就係個媽媽再婚啦，之後嗰個繼父啦就唔中意個細路仔嘅，就成日虐待佢嘅，之後就搞出人命噶。咁其實喺2018年啦，呢個東京嘅目黑區咧都曾經發生咗一單非常之震驚嘅事件嘅，就係話咧，有一個5歲嘅細路女啦。就叫做船戶結愛嘅吓，就俾佢個繼父咧長期虐待嘅，唔俾佢食嘢嘅，唔係唔俾佢食嘢，限住佢食嘢啦。最後咧佢係衰弱致死嘅，而且咧全身咧仲有超過170處嘅傷痕。但係咧最恐怖係咩咧？就係個媽媽係冇阻止嘅，反而咧由得佢打佢嘅。因為好多時咧就係個媽媽咧會驚個繼父咧唔中意自己驚家嘈屋閉，所以就扮睇唔到嘅。同埋有時咧直情係會幫手打埋一份嘅添。呢啲案件係有好多案例嘅，所以咧今次咧啲網民先至鬧得咁犀利嘅啫。所以有啲網民直情話咧單親媽媽嘅話咧，你個仔到18歲之後你先好再婚咁樣講啊！呢個唔係我講嘅，啲網民咁樣講啊。咁同埋呢單案咧，媒體咧都俾網民鬧嘅，鬧咩？就係話因為媒體咧最初係用父親去形容呢一個安達優貴嘅，冇講到係繼父嚟嘅，即係個周刊唔講咧，冇人知個個都以為係親生父親嚟嘅，所以啲人咧就話嚴格上咧你唔應該叫佢做父親㗎，一係咧就係叫做養父啦，因為佢唔係親生父親啊嘛吓。好啦，所以而家呢個犯呢，就已經係拉咗噶啦，咁佢自己都認咗嘅。咁當然啦，仲未知道個死因究竟係乜嘢。咁而家我睇到嘅資訊就係得咁多啦。可能我出完條片之後，佢就講個死因出嚟啦。咁呢個我就唔清楚啦。咁而家呢，仲有好多未公開嘅細節噶吓。包括啦，就好似佢着緊嘅衫嗰啲情況啦，有冇藥物啦，有冇被呢個動物破壞嘅痕跡啦，同埋佢胃裏邊嗰啲食物啊，佢胃裏邊嗰啲嘢，咁有冇話俾人勒個頸啦，傷勢有冇骨折瘀傷大傷就冇嘅，話大傷就冇嘅。同埋咧，最後佢嘅生存時間幾時證實死亡遺體嘅狀況咧，警方咧係未有說明嘅，因為佢哋驚咧會影響調查，所以就暫時唔公開嘅。咁有一個留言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都覺得佢講得幾啱嘅啦，就係話呢個人啦，呢個疑犯啦，做嘢咧，總之成件事都係佢都話好心寒噶啦。就話佢咧，首先啦，就扮嘢話，哎呀，我送咗個仔返學嘅，跟住佢唔見咗 ，OK， 跟住咧就抌咗個書包喺一個好顯眼嘅地方，然之後咧就抌咗佢對鞋去另一個地方，跟住咧又扮嘢走去派傳單呼喚叫人嚟幫手咁嘅，然之後咧就係懷疑啦移動個屍體啦，移動過佢啦，但係又唔埋咗佢，就咁抌。咁好明顯咧，呢個人咧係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咧，想逃避責任嘅。嗱，雖然好似係有啲小聰明即係大家揾到個書包嘅時候都會覺得哇咩事啊？點解個書包會喺度啊？即係好多人都會聯想到好多嘢噶嘛好似睇緊嗰啲偵探片咁噶嘛，係咪？咁成件事咧就俾人有個感覺就係好似好有計劃嘅，好似好周詳嘅，但係咧睇落去咧即係
同時啦就亂到好奇怪嘅好似完全唔知自己想點咁嘅，好似係突然之間醒起係我抌個書包喺度咪得咯轉移視線咪得咯唔係抌對鞋喺遠啲咪得咯咁咪可以再轉移視線咯個遺體由呢度抌下嗰度抌下咁樣佢哋未揾到快啲移咗佢先咁，即係我都唔識講啊。總之可能佢臨急臨忙諗啲咁嘅方法出嚟啦，咁同埋啦諗嘅時候又唔係話太過聰明啦，所以就搞到咁啦。嗱咁其實呢單案咧，雖然佢係認咗啦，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得一個人犯案呢？因為有啲網民啦，即係我都唔想咁樣諗嘅，但係有啲網民就話個阿媽係咪真係唔知呢？有乜可能唔知呢？所以呢個咧就再睇情況啦，呢個真係唔知噶。同埋究竟真正佢嘅死因係乜嘢呢？係咪嗌交呢？唔覺意呢？跟住就諗辦法去處理佢咁樣呢？咁呢個繼續睇下啦，我哋咁今日就講到嚟呢一度啦。我最新嘅情況我睇到就係咁啦，因為佢不停喺度更新緊嘅，可能都係嗰句噶啦。我出咗之後，可能仲會有其他情報啦吓。好啦，因為今日出咗去都比較攰啊，所以甩甩咳咳就唔好意思啦，同埋盡量都唔想點樣咳嘅啦，因為我都冇乜時間咳啊。希望大家明白嘅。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多謝大家。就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啦，拜拜。